大家好，我係 James，今日又嚟到我哋嘅 IT 熱知識啦。咁今期我哋講咩咧？我哋今日講自動計啦。咁今次呢個客戶咧，其實咧佢個核心目的係佢有好多架車要管理，咁啊每一個車上面嘅司機咧嘅人工咧都好繁複、好複雜嘅，每個月去到月底咧都計到頭都爆埋。咁點樣可以透過我哋系統去幫佢計數咧？咁我哋就幫佢做咗呢個自動計薪啦。嗱，見到呢個就係我哋計量畫面。首先我哋好簡單，揀一揀你今日要做嘅員工啦。OK， 然之後揀翻個計量嘅時間。你見到我哋下面一撳個查詢。我哋唔需要1秒嘅時間，已經係出晒佢所有嘅系統數據啦。咁我哋向下碌，包括佢係你公司所有嘅考勤記錄、打卡記錄、請假、缺勤等等，你見到都係會呈現晒喺呢度嘅。包括你見到我哋嘅日數應該要計幾多日，今個月翻幾多工，有冇例假，咁都幫你係全係執晒出嚟㗎啦。咁你見到下邊我哋有出勤嘅人工幾多啦，我哋所有嘅津貼，我哋各種嘅津貼啦，有冇加班啦、OT 啦，同埋各種譬如我哋排更嘅呢啲直落嘅津貼、勤工獎。呢啲全部可以按照你公司自己規則去設計，幫你自動計算嘅。你見到向下邊碌，包括啲我哋要扣人工嘅部分，咁啲罰款啊、OK 社保或者各種你自己公司規則嘅罰款都可以幫你添加上去，同埋自由配置嘅。MPF 幫你計好晒，員工供幾多 ，OK 我哋僱主供幾多，最後實付金額扣埋 MPF 係幾錢，你見到一目了然，好清晰，成個過程唔需要1秒就做好啦。咁你而家見到我哋最終交付俾客人咧，其實係一個自動計算嘅版本。咁我哋依家呈現俾你睇咧，係因為為咗俾大家睇到成個過程，我哋做到撳掣版嘅。大家如果對於呢個系統有興趣嘅，我哋想了解更多嘅，歡迎 WhatsApp 我。我哋下期見。2025企業系統以舊換新優惠又嚟啦！如果想換咗依家呢套唔啱用嘅系統嘅話，快啲預約我哋諮詢同埋獲取免費 demo 啦！